Hello 啊，莫生。嗱，我哋又到找數時段，唔係找數嘅 follow up 翻。嗱，記唔記得之前嗰日我喺度講澳門同香港樓市噶嘛？咁呢，我就冇跟澳門樓市數據嘅，因為懶惰。咁但係呢，你而家睇到我哋之前嗰幾日講香港樓市嘅嘢呢，開始浮現咯喎，你有冇留意啊？係啊，我都睇到新聞。你睇到咩新聞先？講嚟聽下。咪就係好多 KOL 都話依家炒完咯，已經係個升勢完咗啦。其實早幾日係咪上個月啊？唔係喎，係上個月啊。總之你睇翻我之前嗰啲錄音啦，我都話我覺得係已經升完咗。其實呢，我要講一樣嘢係咩呢？中原城市指數呢就冇乜變嘅暫時，但係呢，你睇下10大屋苑成交呢4大代理呢，一個星期係做緊幾多生意？喂，個位數啫喎，成個星期個位數嘅樓啊！你諗澳門都應該有可能唔止喎。咁你諗下香港4大地代理係個位數喎，10大屋苑呢樣嘢係真係好恐怖喎！你就知道啦，喂，係咪咩？嗱，但係你又估下佢哋用咩原因話點解下跌？點解呢？世界盃。哦，咁我又估到咯喎，下個星期如果再跌點啊？世界盃就係完咯喎，佢講乜咧？我估佢會落雨咯，黑雨啊！跟住再過呢，冚家去晒旅行嘛，暑假啊，冇錯。跟住就直到12月都係咁係其實咁樣睇嘅，因為我哋地產行業呢，係香港、澳門呢係幾乎係同步嘅，咁就同大陸係好唔同嘅。大陸呢，可能假期呢好多人出嚟睇樓嘅，但係香港、澳門係唔係嘅。我唔講香港啦，因為我未做過香港地產。澳門啦，澳門呢去到暑假呢係一個傳統嘅淡季嚟嘅。因為澳門人有錢啦。咁嗰班買樓嘅人呢，一去到暑假呢係會去旅行嘅，佢哋係用好少時間去睇樓嘅。咁過咗暑假之後呢，先會個成交量開始反彈嘅。仲有一個傳統嘅旺季就係農曆新年之後，但係今年農曆新年之後呢，我哋都係唔旺嘅。咁就要睇下成個走勢。其實呢，每一次嘅走勢各確定呢，我哋係睇農曆新年。農曆新年過咗之後，如果係好旺嘅，咁今年嗰個樓市係有希望嘅。如果農曆新年之後都唔旺呢，咁我就覺得已經係升完啦。咁呢幾個月你係咪好淡啊？係好淡㗎。哦，OK，嗱，而家大家有答案。嗱，呢家咧其實咧你就問我咧 follow up 咧好少就係嗰日先講緊話嗰次睇到一間1080萬啊，係咪啊？嗰棟樓啊，複式單位我都中意㗎嘛。今日佢有個客去睇咧，佢就話已經回個業主。業主竟然話：喂，加少少啊，加少少啊！咁你知道呢棟嘢之前係2000萬，都唔賣啊！我講俾你聽，呢類型嘅單位之前係同時賣過係2000萬，冇錯，都冇啊，都唔肯賣。跟住呢家係講萬嘅業主已經喂試下叫佢回下，跟住個客話唔回，咁你就明白呢家澳門有幾冰河。其實澳門係冰河得幾緊要嘅。我見有啲新盤好似唔知賣唔賣得出，但係我見其他盤好似擺極都仲喺度。其實新盤而家賣得好慢嘅，即係唔係話嗰個慢呢係對比嘅，快慢係因為對比翻我哋17年、16年嗰時候，好多新盤1年之內一定清晒，即係有啲盤呢，新盤呢係賣咗幾年啊啲新盤。係啦，我想問下呢，嗰個記唔記得一次你同你去睇過嗰個盤呢？我話好市正，但我冇錢買嗰個盤呢。呢家係咪仲未賣晒㗎？即係地下邊有條車路通過去嘅呢，聖心對面。仲有好少量。即係竟然賣得出啦？OK，嗱呢個盤賣晒咁就係啊幾？因為佢好平。哦，佢真係賣得好平。幾錢一尺啊？4-5千蚊尺咧，即係嗰個地段算係好平。建築嚟嘅，係建築嚟嘅。OK，好平。咁跟住呢家佢嗰個好多鮮，我驚俾人打喎。唔係啊，我純粹知道好唔好啫。嗰單案係好耐㗎啦嘛。都好啦，咁唔講呢個啦。跟住啦，跟住仲有冇啲咩新盤啊？咩 YOHO 啊嗰啲咧，即係嗰個法院對面嗰間咧，嗰時聽好多人話想買㗎嘛。個湖啊。哦，其實都賣得唔差嘅喎。係啦，因為嗰個地方，如果你係有湖景啦，有市中心啦，咁其實嗰度選擇係好少嘅。即係有啲住開個區嗰啲人咧，都知道嗰度選擇少啦，咁佢哋都會選擇去買嗰度。係啦，我就問呢個咯。咁佢又唔貴咯，因為主要係個總價唔貴。哦。主要係個總價比較平。因為以前你冇1000，你都冇可能買
買到嗰個地區嗰啲住宅噶嘛。咁依家幾嚿水就有咯。所以我就問呢個問題啦。所以我就話咯，其實呢個澳門嘅樓市都好靜咯。如果你咁講，都係冰河嚟喎，同香港一樣。其實應該其實係差過香港嘅，差過香港，因為香港有個反彈，有個小陽春喺度。即係澳門彈都冇彈到。澳門係冇個小陽春喺度，因為澳門嗰個話題性唔夠香港咁多，即係大陸投資者佢都揀香港啦，都冇揀澳門啦。咁係，我起碼都冇乜話聽國內嗰啲話湧過嚟同我哋掃咁樣。係啊，其實澳門當時大陸資金落得嚟最多係因為投資移民啊嘛，佢真係好平啊嘛。咁係幾錢啊？我唔記得咗，50萬啊，最原本嘅時候。我聽得最多係100萬嗰段時間咯。係啦，100萬嗰段時間真係好平咯，因為嗰陣時澳門市民覺得100萬哇好多錢啊，即係零幾年嘅時候。咁原來對於大陸嚟講有100萬嘅人，原來有好多。係啊，因為講嘅好得意就係咩呢？香港呢個好奇怪咧，就係唔係奇怪嘅，都 expect 咗嘅。雖然都奇怪，政府話好多遊客噶嘛，其實呢啲酒店咧都執得好緊要嘅。講翻一樣嘢，點解會提呢件事呢？就係咁啱提到惠晴軒結業啊！呢間酒店咧好特別嘅，對外嗰啲情意結嘅。點解呢？因為當年翻到嚟呢，就係做我第一份工啦，即係打第一份工啦。正式出嚟打工啦，咁跟住呢，要派我過去香港 training，咁公司呢，就唔知孤寒定咩啦，就明明話我哋可以住4星級㗎嚇，以我個 grading，跟住佢就話俾我住惠晴軒。咁哇嗰間嘢咧，其實頭一個禮拜 O K 嘅，還好嘅。咁之後調啲房咧，間唔中調下你做。嗰陣時香港好旺啊，啲房唔可以俾你長霸嘅，要調嚟調去，有陣時都要。咁我就調咗間超爛嘅房，我第一次見咁恐怖。咁結果咧，我就嬲到咧，嗰個星期六咧就即刻搭船翻澳門。本嚟留喺香港嘅，我搭船翻澳門，跟住揾我老細訴苦。跟住我老細就幫我鏟咗個入面上嘅天花板啦，咁跟住就幫我即刻換翻間上環嘅酒店啦，都靚好多啦。因為其實我哋喺灣仔嗰邊 training 啊嘛，咁你抌到去惠晴軒，我已經嬲噶啦。跟住仲要咁，所以就俾咗我哋去上環向海嘅靚酒店。但係今日其實嗰間惠晴軒都執笠咧，都係一個時代嘅終結咯，喺我眼中。因為當年嚟講，呢個我第一次翻嚟做嘢嘅第一間酒店嚟噶嘛，所以啲香港其實都幾大鑊嘅，你問我。其實而家澳門面對嘅問題咪仲慘。咁而家香港澳門面對嘅問題，佢除咗本身嘅大圍環境差咧，佢周邊嘅地方咧都扯緊嗰啲資金走。佢係就連服務業啊，都係搶緊你生意啊。因為咧前排有位朋友就參加咗一個會議嘅，佢咁講翻俾我聽，一個關於旅遊嘅會議啦。邊啲人啊？咁咧當時咧就講緊叫我哋旅遊業嘅人啦，叫一啲旅遊業嘅從業人員點樣去帶啲人去橫琴嗰度嘅。咁帶啲人去橫琴度玩咧，咁係會有錢回翻俾澳門嘅從業人員嘅。咁其實咧佢係鼓勵你哋將一啲遊客咧帶去橫琴嗰度過夜嘅。咁你諗下，一個澳門人員出席呢個會議，即係簡單啲講，即係我送錢俾橫琴，默許呢樣嘢，係咪？我送錢俾橫琴，仲要嗰班人係走上台同翻現場嘅旅遊業嘅從業者講：你哋係咪好驚？唔使驚，或者澳門嗰個酒店嗰個生意萎縮嘅，係咪？咁我嗰時我諗緊你。我唔知究竟佢上台，佢知唔知自己講緊乜嘢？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啊！係啊，即係話簡單啲講，雖然你間鋪坐唔晒人，即未坐滿，生意已經唔係咁好，你仲要減咗價先得70人坐，唔使驚嘅，你再派多啲。俾多啲客去隔離間鋪啦。嗱，香港當年嘅入住率係90%幾嘅，全盛時期嘅時候，跟住係講緊冇咁好嘅時候都80%尾嘅，佢哋先叫圍到皮嘅。咁你幻想澳門，即係其實都幾大鑊㗎。即係你唔計賭場啊，賭場嗰堆咧就冇乜緊要嘅，對於佢嚟講係靠賭場嘅啫。但係咧，如果你問我，喂，其他嗰啲街外酒店真係大鑊㗎喎，如果靠酒店為生嗰堆。其實賭場個補貼咧都會俾呢個酒店業
即係嗰個需求，即係個入住率咧拖咗一啲利潤走嘅。因為以前咧，我哋講緊假期，即係而家春節，而家唔係春節，而家係暑假啦，臨近暑假啦，甚至係農曆新年啦、聖誕節啦。其實咧有好多房咧，一啲大型博企嗰啲房咧，炒到成萬蚊嘅。係啊，好誇張。咁我記得以前置地酒店，我記得好記得嘅嗰陣時，10幾年前置地酒店咧，去到過年嘅時候咧，係7、8千蚊一晚。已經少噶啦，置地都已經。因為我識有啲人係炒得好快，靠嗰個叫，即係靠嗰一夜係賺錢嘅啫。佢哋 hold 起啲房，一夜係賺1年人工。咁你依家唔係喎，依家4000蚊叫做貴喎。係咪？即係依家係好多澳門，其實澳門酒店真係好抵住，真係好歡迎大家咧嚟澳門玩嘅。因為澳門咧幾百蚊可以住一晚，我去深圳、去廣州都要呢個價，咁同埋冇呢個服務質素。係咩？係澳門係正嘅。你住邊間先？幾百蚊係住咩級數㗎？唔係廣告啦。其實你哋唔係你係住，即係我意思係賭場入邊定係非賭場㗎？唔可以講5星級，5星級一定過千啦，即係平都要1000蚊啦，咁左右啦。最平係最新開嗰間 YOHO 啊，我記得係好多時候覺得700蚊嘅。嗰間叫乜乜島，乜乜島係咪喺葡京對面嗰間5星級嚟㗎？我住咗幾次，我自己住幾次喎。我喺澳門住喎。咁澳門係好抵玩嘅。其實就我去廣州啦，去上海啦，租一啲好啲嘅酒店都千幾蚊。廣州真係多貴嘅。廣州因為咧問題我自己咧就有啲，即係有陣時點講咧，唔係話唔中意嗰啲吉子啊，嗰啲吉子嗰啲我都有住嘅，住過阿朵，住過吉子。有陣時咧住慣咗大名嗰堆咧，有陣時你又想住翻咧，其實廣州真係貴，廣州都要千幾蚊一晚嘅。但係有陣時一個人住係平平地咪阿朵咯，但係真係唔同嘅，即係佢係兩樣嘢咯。深圳都係，因為深圳上次咁樣開會咧，嗰日喺 Sheraton 下邊開啊，我哋住咧真係間嘢開咗好多年啦，咁但係乾淨嘅，真係乾淨，但係都要1300蚊一晚。係啦，咁樣睇翻咁以前酒店自己圍到皮啦，賭場就唔需要補貼酒店啦。依家酒店圍唔到皮咧，賭場嘅收益咧就要貼一啲去酒店嗰度嘅。咁所以其實咁賭場個收益少咗，博企賺得少咗，咁分嘅人工咪少咗咯。遲啲我哋要講一個命題，你做一個 research 啊，到底賭收同賭股嘅關聯性，因為呢個好得意嘅。呢家你睇下賭股嘅價錢咧係落咗嚟先，到底有冇嘢發生？我哋真係好想估嘅呢樣嘢。係喎，我哋做翻個 research 啊。因為咧，其實你話賭收同樓咧，其實呢家你睇到啦，關係越嚟越脫鈎啦。但係呢家你睇下賭股嗱，佢直接收入噶嘛，賭收啊同賭股係直接噶嘛。咁又睇下有冇關聯性，睇下有冇投資機會啦。但係咧，我本來黑心啲想估嘅，第一望係要27跌到落呢個價，咁點估落去啊？咁所以咧，我係冇估到噶。咁但係你會睇翻呢個金沙同埋銀河娛樂嗰啲都係咁，所以你就要睇下到底咩事啦。OK 啦，今日嘅樓市嘅 review 就係咁多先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大家個收入少咗，樓市係點呢？就唔想講啦。講翻個 conclusion 就我覺得係會跌嘅，所以講香港樓市，因為費事啲人話呢，超你之後先攞嚟笑啫嘛。嗱，呢家未跌㗎，我講埋俾你聽，我覺得半年之後不如我講得會見增長再入骨啲啦。我同你講，未跌完。係啦，唔係香港仲升緊㗎嘛？咁呢家應該係掉頭拐點講係最型㗎嘛？係，我覺得香港唔係升緊，係升完。係完咗啦，已經轉向啦。澳門就繼續落，係冇錯。係啦，澳門係未升就已經再落啦。OK， 好啦，係啦。OK，講到呢度啦。好啦，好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不過落得係好漫長嘅澳門。如果你係有自住需求嘅，歡迎揾我。好啦，咁我加多少少啦。咁就其實咧，我都好希望咧，買咗貴樓嘅人咧都可以繼續供到啦，同埋可以繼續支持個生活落去嘅。咁其實咧，如果政府真係有心，可以令到個樓市可以慢慢上翻去咧，其實咧嗰個最核心嘅要做嘅嘢咧，就係解決翻本地人嗰個就業問題，提高翻本地人嘅收入，令到佢哋嘅消費力強翻咧，其實個樓市咧係可以再上向上去。拜拜。好。